你問我炒金容易炒股容易咧？我哋投資啫嘛，我哋點解要坐喺度唔開心，坐幾個月輸咧？咁點解上證又唔行翻嚟，港股又升得咁犀利啊？跌市喺投資市場咧，等於打仗，股市最壞嘅時間 Henry 已經過咗啦。郭 Sir 好識答啊，郭 Sir。每個人都係含住金鎖匙出世，但係唔係每個人都識得揾佢出嚟同埋利用佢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金銀李俊亨，全新系列金鎖匙學院係會請嚟城中名人同埋做生意嘅老闆上嚟分享一下佢嘅成功之道，希望大家睇完每一集都有嘢落袋啦。好啦，今集嘅重量級嘉賓咧有一句名言嘅，等我試一試演繹先。第一個1000蚊，我係自己揾翻嚟；第一個1萬蚊，我就儲翻嚟；第一個10萬蚊，我就靠火拼搏命攞翻嚟。最後啦，我第一個100萬就係我嘅目標嚟嘅。呢一句說話嘅出自咧就係殿堂級嘅股評人，人稱股壇大隻佬，我嘅偶像郭 Sir 郭思治先生。係 Henry， 你好，多謝我嘅節目啊。係你好。正式開始之前咧，我有一堆問題咧，準備咗俾郭 Sir，等大家咧可以對郭 Sir 有個初步嘅了解嘅。郭 Sir， 你投資咗幾多年啊？正式真係開始去買股票咧，就20幾歲，咁嚟到而家都幾廿年噶啦。叫價嘅時候咧，係咪真係好似大時代咁樣鬧晒交？17個8，我俾你，要唔要？17個6，要唔要？咁樣噶？絕對正確。所有股票買賣咧係按波噶。係咪喺個版面嗰度？咁咧就做買賣嗰啲咧，一定要個 trader 出去撳住俾貨去，或者撳住嚟攞貨。咁係大聲叫㗎。有時大聲叫到咧，真係叫嚟叫去都冇人聽，咁就圈住佢，寫低我個編號，然後行埋位。我叫極你都唔聽嘅，我聽緊電話啊嘛。嗰時候係咁㗎，係咁㗎。第三條問題，郭 Sir 你中意港股，你中意美股多啲咧？咁啊講到尾都係港股㗎啦。咁你每一日咧會用幾多時間去研究股市咧？基本上咧，由朝頭早9點鐘，我嘅眼睛咧就睇住個股市去到晏晝4點15分㗎啦，全日都係咁啦。我呢個我反而係我好想知嘅，郭 Sir 你嘅買股票嘅風格係進攻型咧，定係穩陣型咧？OK， 呢個問題相當好噶 ，Henry 啊。如果我喺 Day One 開始冇錢嘅時候咧，我梗係進攻型噶啦。好啦，到後期啦，即係年紀大咗啦，咁就都積落少少啦，咁樣咁就好小心啦。因為我而家嘅心態就唔可能好似我出嚟社會嘅心態。嗱，好似你哋年青啊、後生咧，應該充滿衝勁嘅，面對投機咧都唔怕，因為你就算偶有損失都好，你大把時間俾你賺翻嚟。你哋嘅對個市場嘅觸覺啊、個反應啊、個體能都比我哋強噶。但係去到我哋咁嘅年紀咧，我哋就要量力而行啦。因為輸咗嘅咧，我唔知揾唔揾得翻；有嘅咧，我又唔想失咗佢，所以唯有而家就保守少少。唔係啊，你 fit 過90%嘅年青人啦。鏡頭左邊有郭 Sir 近排嘅大隻嘅照啊，大家望一望。冇，其實我就每日做運動嘅，咁啊我呢個我係習慣嚟噶啦。我飲食亦都好注重，我淨係每日啊 sit up 啊，用我自己嘅方法，我都做2000嘅。哇！咁啊人一日2000下 sit up 啊？2000噶。咁啊當然知唔係用普通嘅 sit up，普通 sit up 做4、5節脊椎去做咧，做唔到2000噶。做50你已經差唔多噶啦。我係用自己嘅方法去做，咁盡量 keep 住。嗰條腰咧，大概唔好超過30啦。最後2題，咁呢題咧就代觀眾問答郭 Sir 嘅。係，你覺得投資或者炒股票嘅心態咧，最重要係乜嘢咧？第一就一定要隨市而行。我可以同大家講，萬種行情就歸於市。我哋今日睇個大市會升，或者我哋今日睇大市會跌，但個大市到底點樣行法咧？係個市場嘅定律嚟㗎。市場話俾你聽，一定啱嘅，我哋咪順勢而行咯。唔啱嘅，一定要認輸，尤其是黃金買賣，冇得你拗頸㗎。大家記唔記得 Henry 啊？我同你幾年前嗰時候咧，共事嘅時候，金價仲係1200、1300蚊啊嘛，而家2974見過。如果你話金唔值錢嘅，金冇得升嘅，金長揸金冇利息嘅，你一路 short 一路空嘅，你多錢唔夠輸。補倉補死你啊！唔使補倉啊，補到一早已經冇晒㗎啦。你今日要向上行嘅有好多原因，但係咧。一個定律就係喺金融市場或者股票或者黃金，佢個勢頭要向上行嘅話咧，你只能夠順勢而行。最後一題，郭 Sir，你覺得炒金同炒股邊樣易啲咧？如果我憑良心講咧，如果淨係輸贏咁話咧，金易啲。金咧個價咧係會歪嘅，你一個人控制唔到嘅。係啊，
冇人控制得到嘅。啱你贏就贏個 market，你輸就輸俾個 market，同唔同意？同意。但係股票唔同啊嘛，股票係一小撮人控制噶嘛，同埋可能係個老細自己 hold 住啲嘢啊，或者係有啲財技嘅股份咁樣，喂，去 corner 晒啲股份，圍晒飛，咁咪個股價一路踢上去，根本上冇人有貨嘅。係啊，咁你一摸落去，聽日一唔見80%，你就輸晒啦。係，所以你話咧，你問我炒金容易，炒股容易咧？如果你講句風險嗰方面嘅話咧，炒金嘅風險其實相對係細嘅。同唔同意啊？同意。郭 Sir 快問快答咧，我哋就完咗啦。咁而家咧，我哋開始入正題啦。講起黃金咧，我就本身咧，我唔係好建議啲散戶咧去買黃金嘅股票或者黃金嘅 ETF，因為我覺得你睇好黃金就買直接金啦，買黃金，係咯，直接買金啦。咁但係都有好多觀眾都成日問我有啲咩黃金 ETF 或者黃金股票係適宜買嘅。咁我諗郭 Sir 最適合去答呢個問題啦。嗱，我其實你已經答咗噶啦，個答案喺你口噶啦。點解咧？因為黃金嘅股票咧，同金價嘅上升咧，未必掛鈎嘅。係啊。點解咧？嗱，我諗你知啦。一隻黃金嘅股份，佢一定有個金礦，金礦探明有幾多噸金，呢個係佢嘅儲存量。你要開採咗出嚟，提煉咗出嚟，變咗99金，再賣咗去，你先有嚿錢出嚟。咁啊，股票係要分紅啊，要賺錢，咁你要開採噶嘛。但係好多嘢都會令到呢個過程係受制嘅。天氣啦，政治因素啦，例如啲金礦俾人哋封啊，或者呢樣嗰樣啦，罷工啦，或者個金礦有啲意外啦，都會令到你係金礦係儲存量係好多，呢嚿資產係值好多錢，但係唔係等同隻股票喺金價上升咧，係可以賺到幾多錢？你明白啊？明白。好啦，但係如果嘅股票咧就未必係同金價掛鈎啦，但係真係要喺金價上升中。如果你係想係貼住個金市嚟行嘅，直接買黃金，最好。咁或者2840黃金嘅 ETF，佢就比較貼啲。咁有啲人就話金嘅上升啊，買啲紙金啊，買啲招金啊，其實未必一定係同步。你睇下金價去到2974蚊，呢個歷史高位，兩隻黃金嘅股份冇乜點升到，就係呢個理由。郭 Sir 2840，你有冇持有啊？我冇持有嘅，我係證監會持牌人士，我係冇持有頭先提及過嘅股份同埋相關嘅權益嘅。咁我細個咧，我跟我爸爸學股票嘅時候咧，我就會買一啲大嘅股票啦，藍籌股啊，中銀香港啊咁樣啦，咁都賺咗少少錢嘅。咁上年咧，恒指咧跌到落去15,000點喎。咁我見到即係嗰期咧，連啲公公婆婆都出嚟講啦。好啦，跟住咧。佢哋就話啦，哇！咁樣跌落去，香港會唔會死㗎？咁郭 Sir，咁究竟恒指其實係咪代表香港嘅經濟嘅咧？以往咧就係嘅，以往嘅意思係講幾十年前，因為我講緊係70年代啊，或者80年初嗰時候咧，香港嘅恒生指數咧係全部都係香港企業嘅。但係而家恒生指數已經唔係100%代表香港嘅經濟。我解釋俾大家聽，恒指成分裏邊咧。匯控係佔8%，但係匯控唔係淨係香港匯控啊嘛，係 worldwide 噶嘛。咁友邦佔5%，但係友邦嘅業務咧係遍全球噶嘛。咁剩翻落嚟，港燈啊、煤氣嗰啲根本上佔比好細嘅咋。你淨係中行、工行、建行，恒指成分佔10.6%，騰訊、美團、巴巴加埋佔24%。呢度已經佔咗35% 嘅成分比重啦，仲未計中人壽啊、平保啊嗰啲，即係換句話嚟講，如果喺恒指重磅嘅成分股裏邊，真係屬於香港嘅企業嘅唔多，港交所，但佢佔比好細啫，得幾個 percent 啫。即係你問到我恒生指數係咪代表香港經濟咧？可以講，其實係代表成個大中華噶啦。我舉個例子，香港嘅樓市而家低迷，商廈鋪住宅都係低迷。但係恒生指數咧就升得好犀利，咁呢個就純粹係市場嘅資金嘅炒作嘅啫。頭先你問到舊年嘅股市跌到15,000點，個個都話好似香港冇啦。其實應該咁講，真正嘅低位係2022年10月31 14,597。嗰個浪嘅跌浪嘅起步點咧係2021年嘅31,183，跌咗16,000點喎。咁係佢第一跌到落去14,597。曾經反彈上去22,700，再落翻去舊年頭先你講嘅低位14,794。如果有睇到嘅話咧，14,597 22年嘅低位，14,794係24年嘅低位，
係雙底嚟㗎，係雙底嚟㗎。啊相對而家嘅指數已經係升到上23,000幾咧，已經係步入咗技術上嘅牛市㗎啦。但係呢個牛市咧就唔係由經濟嘅啟動嘅。嗱，內地經濟仲係不明，香港嘅經濟都放慢，商廈鋪啊、住宅樓仍然嘅持續低迷。喺咁嘅環境，喺傳統嚟講咧，股票冇可能升㗎。但係佢而家唔係升地產股啊嘛，佢而家唔係升消費股，唔係升酒店股啊嘛，係升 AI 嘅大數據啊嘛，升科技股係。所以股市嘅上升同經濟係唔掛鈎㗎。咁同上年阿爺注資入嚟救市有冇關係咧？嗱，OK， 呢個問題就另外講啦。因為舊年9月份開始咧，就中央政府咧開始咧有5000億同埋3000億咧係去刺激個 A 股。俾 A 股嘅券商融資就再買翻 A 股，咁啊令到 A 股咧就爆升啦。當其時嗰就係狂牛嚟㗎，好多人覺得哇 A 股嘅大市又嚟啦。咁喺國慶嘅前嗰時候咧，就已經係蠢蠢欲動，點知到國慶之後咧就大幅回落，因為8000億擺咗落去之後咧，就嗰陣煙花燒完之後咧無以為繼，跟住政策又再出嚟咧，已經係保育緊或者扶持地方政府嘅債務問題。就冇提到股市，咁大家咪失望咯。咁見到股市就跌翻落嚟，到而家上證都喺3300一路盤住喺度。咁點解上證又唔行翻嚟？港股又升得咁犀利啊？跌市出現之後咧，令到大家對 A 股對嗰個 AI 嘅睇法咧，完全改觀晒。咁啊，所以咧就包括騰訊巴巴都升。嗱，騰訊你計下條350蚊嘅騰訊升到上去500幾蚊，巴巴由80蚊升到上140蚊，咁你咁嘅幅度啊，佢恒指成分股嚟㗎，點可能唔升啊？即係話咧，股市最壞嘅時間 ，Henry 已經過咗啦，過咗啦嚇。咁啊，幾時行到一個高位？由於經濟比較慢，你股市升得太過多，係咪背馳咗啊？咁經濟未行，你行到咁高，你咪要調整啊？嗰個就二期嘅牛市啦。到後期經濟真係好翻啦，配合嗰下就上咧，就3期牛市，但係冇咁快嚟。我俾個時間你參考。香港第一次嘅牛市係1973年，第二次嘅牛市1980佳寧年代，第三個牛市1987，每者相差7年，第四個牛市係1997，第五個已經去到2007啦，跟住就2018啦。咁你後期嘅相差咧係超過10年。咁2018年呢一次牛市，再另外嚟到一次超級嘅大牛市咧，我自己睇咧，點樣都要2028到2030㗎啦。咁而家算唔算係就快步入3浪咧？如果用數浪，未，而家係1浪嘅咋，仲係行緊一浪，仲係行緊一浪。咁即係要起碼有個2浪回調啦。有個2浪回調㗎。咁好似恒生指數今年嘅低位就係1月13嘅18,671。咁去到今日嘅高位咧，已經升超過5000點㗎啦。咁一路仲係向上行，但係真正一期牛市嘅起步點係舊年1月22 14,794，到而家仍然延續緊。咁延續完1浪之後咧，佢會有2浪嘅調整嘅。之後咧，睇下經濟啦，睇下政策啦，掂嘅爆3期，唔掂嘅就喺2期嗰度猜波，但係就唔會跌翻落14,000點㗎啦。如果正常2浪唔會跌低過1浪㗎嘛？唔會，絕對唔會。好似金價，你就算你點樣調整，點落1,200蚊啊？你講咩？係咪啊？阿郭 Sir，頭先你提過80年代有佳寧事件喎。係啊，你有冇睇過套戲《金手指》啊？其實咧呢套戲咧都講少少俾你聽啊 ，Henry 啊，即係當其時咧《金手指》呢套戲去籌備嘅時間咧，嗰個副導演又揾咗我。咁就問佳寧嘅佢啲資料，咁我都略講啲嘅嚇。咁我講我俾你聽，佳寧啊嗰時候係點樣啫？因為佳寧源自美康啊嘛，美康係一間二線嘅地產公司嚟㗎嘛。後期咧陳容清係買咗佢，就轉咗做佳寧啊嘛。咁當然知佳寧後期好多嘅交易咧都係做假㗎啦。但係問題就係佢同裕民財務真係借咗幾十億，喺幾十億喺當時1980年係天文數字嚟㗎，天文嘅天文再天文。係啊，所以佢包裝到呢間公司咧好有實力，好具規模，其實真係做得到㗎。咁好多人都信晒佢啦。但係當其時我就覺得咧，你其他大廈都冇升到，淨係你買嗰棟大廈金門大廈就升得咁犀利，側邊唔升到，
我覺得就唔係咁理想咯。所以我都有少少保留。不過當記嗰套戲咧，我真係俾咗少少意見去，包括啦有嗰啲場景啊，例如交易所啊、買賣點樣咧，都係我提供資料俾佢嘅。咁如果第時有導演想拍啲講金嘅戲咧，可以揾我做顧問，直頭係揾你啦。多謝。我郭 Sir，咁我講翻啲股票咯。係。咁啊，郭 Sir，咁而家你覺得個股市咧會點樣行咧？有啲咩要注意咧？啲股民嗱，OK，咁啊，股市因為咧就從來以往咧都係經濟向前行啦，股市就一路都走喺經濟前頭，起碼3個月噶啦。咁啊，如果3個月後經濟好，6個月後經濟好，而家股市就騰飛噶啦。咁但係呢一陣咧情況啱啱相反，例如好似美股 Signature Bank 出事嘅時間，道瓊斯指數跌到落28,660，呢個係2-3年前嘅事。後期咧，哇，美國開始減息啦，主席要減息啦。即係舊年炒緊要減4次息啊，一路升啦。炒埋今年減多2次息啊，咁啊道瓊斯指數喺資金熱追之下咧，去到咧最高45,073點。其實講緊呢2-3年啊，道指升咗已經超過50%，但係企業嘅盈利根本上跟唔上，呢啲係資金主導，係投機嘅，冇辦法，因為當年疫情咧係大量印銀紙啊，出面嘅錢係多得好緊要，好緊要，所以要收咗2年水咯。係啦，冇錯啦，但係都仲係好多錢。係。你諗下啦，有啲股份由幾廿蚊升到上百幾蚊，升咗幾倍噶，個財富效應大得好緊要啊！我講過俾你聽啦，好似係 Nvidia 咁樣，曾經一日嘅成交金額咧係幾百億美金，哇！相當於港紙係3000幾億，但係當其時港紙一日嘅總成交額係得800幾億，即係一隻股票嘅成交金額大過香港4倍啊，等於4倍。所以你諗下個市場嗰個熾熱嘅氣氛好犀利，同埋咧，只要環球嘅氣氛緊張，有啲不明因素，資金就避險避去邊咧？美金，避去美金，所以造就咗個股市咁犀利。AI 咧，其實咧，我想講咧就係一樣嘢，佢一個好延續性嘅發展嚟噶。但係問題咧，相關嘅公司1年後、2年後係咪賺到錢係另外一件事。但係而家咧，股市咧就充滿投機性，好熾熱啊，都係仲係繼續升。哇，同金一樣啦，金日上年就2000蚊。一路炒到上嚟，跟住呢一個浪咧就由2680蚊開始升上嚟，升到而家差唔多3000蚊啦。咁我都覺得啲金都繼續夾上去，繼續夾。所以你話咧2974升咁多過唔到嘅，沽翻幾百啦，冇所謂，會有少少回調嘅，可以，但係都係要抽雞咧，你就要見好即收一轉到頂，唔好加沽啊！好多都唔係話沽開之後。我再沽對，我再沽啲咁樣，係啊，咁啊輸翻轉頭啦，輸突㗎，係啊，輸突啦，輸間廠㗎咁講起偷雞咧，咁我成日喺個 channel 度咧都會教大家炒嘢嘅時候去 set 止賺同止蝕。係咁啊，郭 Sir，你炒股票嘅話咧，止蝕同埋止賺有啲咩心得可以同大家講下咧？嗱，其實咧，如果講到投機咧，一定要止賺，一定要懂得止蝕。你中線部署就唔緊要，我頭先講過，有啲匯豐揸幾十年嘅，止咩賺啫？咪放紙鷂咯，由得佢行咯。買中電信嘅，佢一年嘅現金流超過1,200-1,300億，業務唔受經濟周期性衰所影響，美國點樣制裁都制裁唔到佢嘅，擺咪揸喺度咯，嗰啲冇問題噶。但係講緊話咧，一啲少少嘅投機性嘅部署嘅話咧，你唔可能唔懂得止賺。我舉個例子。好啦，當你今年個市喺呢個升浪當中，你係買到啲貨就講騰訊啦，好唔好啊？好當你360幾蚊上到400幾蚊，你買騰訊啦，咁而家好開心賺緊錢㗎。咁你嘅止賺點 set 咧就係呢一陣去到513翻落嚟，跌到落488，然後抽翻上去。咁啊488咧應該係第一個止賺位，止賺位啦。一再跌穿你就要賺㗎啦。好啦，再翻上500零蚊啦，企喺500蚊樓上咧，你將個止賺位咧move 到上去500蚊，推止賺位上去，你都係咁教人噶啦，係咪？咁一穿落嚟咧，有理冇理，先食一半，食咗一半，唔對板喎，食埋佢。咁聽日再升喎，聽日嘅事，因為我哋嘅定咗個策略係咁，我就執行啦，等同係止蝕啦。一般嚟講咧，你買完之後咧跌5%咧，係亮咗黃燈噶啦。你買得啱嘅就唔會跌5%啦 ，Henry 係咪啊？係，再5%再跌多8%，真係買錯啦。咁買錯呢鋪，我最多10%，我就離場走啦。嗱，點解咧？因為咧，好多人咧就輸少少咧，我一路坐，
到最後尾咧摸住最低位嚟走。係我哋投資啫嘛，本來你買落去都係贏嗰少少啫嘛，贏少少你唔走，輸咗一路死錯，唔啱數嘅，條數唔係咁計㗎嘛。即係唔應該贏粒糖輸間廠啦。係啦，調翻冇錯啦轉，輸粒糖贏間廠。你講得啱啦，所以輸少少唔對版 cut 咗佢先。咁有啲人就話咁 cut 住喺度 stop loss 之後，聽日升點算啦？呢個唔係問題，我重點就係我呢個投資我仲要輸咁多。係你唔好到呢個位，你到呢個位我就 cut。冇聽日錯，升翻上嚟，我買翻轉係另外一件事。冇錯，係我哋投資啫嘛，我哋點解要坐喺度唔開心，坐幾個月輸咧？冇，我哋為咗贏錢啫嘛，係咪為咗贏錢啫嘛，唔啱嘅就輸少少嚟嗰場先。其實我咁多年咧，我都奉呢個守則噶啦，因為股票我見得多啦。我入行到而家經歷過6個超級牛市，當之亦都經歷過5個超級牛市。如果唔係奉行呢一個咁嘅策略嘅話咧，多多都唔夠算。講開炒金咧，咁啊，因為我爹哋咧係一個圖表大師嚟嘅，40幾年前已經係開始自己手一腳自己畫圖啦。咁所以我咧都係繼承咗佢呢一個圖表嘅知識。咁所以咧我做任何投資啊或者炒金嘅時候咧，我都係圖表大概6至7成啦。咁啊3成咧就係基本面咁樣去分析啲金嘅走勢嘅。咁啊郭 Sir 你咧，你去炒股票嘅時候，你係一個圖表派啊，定係你一個基本面嘅派咧？我同你基本上一樣嘅。嗱，圖表咧就唔係2條線、3條線咁簡單。圖表由琴日開始，以往嗰啲係歷史嚟㗎。歷史咧就係講緊呢個商品呢隻股票過去嘅走勢，過去喺利淡利好嘅情況之下，去升動跌，同埋有幾多成交，係真嘅，係冇得假㗎啦。咁好啦，經過一輪嘅走勢之後，咁有啲散戶揸咗，有啲機構性投資揸咗。咁喺咁嘅市況當中，佢哋會點樣部署咧？散戶就冇得部署嘅，你一係就揸，一係沽。機構性投資者就唔同啦，佢可以策動一個升勢啊，或者減持啊，睇下佢哋會點做啦。所以圖表一定行先嘅，一定行先㗎啦嚇。呢個係咁啊，再睇埋個成交金額啦。咁啊，金唔知會唔會啦，但係股市就升要靠動力。好似近期成交金額3000幾億個市咪有得升咯，冇成交金額冇動力，股市點升啫？呢啲係取決於股市喺短期嘅趨勢到底係走向邊頭，一定係圖表嗰邊走出嚟㗎。好啦，剩翻落嚟啦，就係基本因素啦。話企業盈利仲係走下坡喎，資產價格仲係唔得喎。咁就係話呢次股市嘅上升咧，係由某啲概念去帶動啦，例如好似 AI 帶動啦，咁即係充滿投機性啦。咁既然充滿投機性咧，我哋參與嘅時間咧，就一定要扣緊條安全帶啦。咁你又可以觀望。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唔買 AI 嘅，我買內銀股，我買匯豐嘅，冇問題。嗰啲係睇基本因素，反為唔係咁側重於圖表。但係如果你話純粹係投機嘅，我今日預測個市會升啲啊，定跌啲咧，一定係睇技術上嘅走勢，睇圖表去參考。我就不嬲都係咁樣嘅。咁我想問多少少圖表問題，郭 Sir，你以前喺電腦即係未有或者唔識睇圖嘅時候咧，電腦冇得睇圖嘅時候咧，你會唔會係每一日都係畫一點一路咁樣畫上去㗎？每日好似我爸爸咁樣畫。啊，係㗎，係㗎。咁啊，好似阿李生嗰啲咧係好傳統，但係好實在㗎。佢真係下晒功夫落去，所以咧你同佢講幾時升幾多，幾時升幾多咧，佢心中有數。對個市場嘅感覺非常強，因為佢親手畫㗎。呢個叫 market sense。係，所以學唔到㗎。有啲人就話啊，睇你個圖啊，咁睇畫嗰個圖嗰個同睇嗰個圖係兩個人嚟㗎。係啊，畫嗰個圖咧。追住個市嚟行，佢感覺到金幾時升幾時跌，跌到幾多係差唔多，佢有晒心中有條數喺度，有個走勢個心度。你睇最畫嘅圖，你咪攞把尺度，應該咁樣，應該咁樣啦，係兩件事嚟。係兩件事嚟㗎。所以我哋 day one 入市嘅時候咧，我哋都係逐點畫㗎。咁到而家咧，我就簡化咗啦，即係你咁多隻股票冇可能逐點畫㗎啦，我就係用波幅嚟睇個市，先睇咗恒生指數個波幅。睇恒生指數成分股裏邊頭嗰12隻點樣行法，因為呢12隻代表晒成個恒生指數㗎啦。咁我用一個最簡單、最易明嘅方法咧去用，同埋去教人哋咯。郭 Sir， 想請問下你咧，後生嘅時候咧，有冇做過一啲決定係後悔？有隻股份啊，點有料啊，我多啊冇，我買咗2萬股，2萬股。咁當其時我有少少錢喺身嘅嚇，買2萬股，後期一買完之後咧。就冇成交嘅，完全冇人買入嘅，想沽都沽唔到啊！結果後尾咧，成間公司咧就除咗牌，變咗牆紙。
咁啊，當其時嗰手貨都唔係好多㗎，好似係都幾萬蚊㗎。咁啊，我有啲錢，但係幾萬蚊對我嚟講都好多㗎嘛。咁就都係一個打擊啦，即係覺得咧股市咧就其實都係要好小心，即係唔可以大意啦。咁啊，當其時你對我嚟講都有啲打擊㗎嘛。咁但係既然係已經做咗啦，我就重新再做一個部署。嗱，即係 day one 我係咁1萬蚊，慢慢上嚟嘅。好啦，賺到一嚿錢啦，咁呢度我輸咗一橛啦，就剩翻嗰橛。呢一橛咧，我就用時間慢慢嚟去消化，咪等咯。我就唔會話咧，我心急咧即刻會賺翻嚟。嗱，記得嚇，喺投資市場咧，等於打仗 ，Henry。你 day one 你入咗呢個戰場，你幾時你退役唔打啦？到呢一刻你贏咗嘅，你先係真真正正贏。中間一條戰役咧，今場你贏，聽日輸，後日贏你輸，嗰啲唔需要太過介意。細戰役嚇，唔需要太過介意。最緊要去到最拉尾，你退役嗰刻，你係贏，你就係贏。所以咧，大家要記得一時嘅失意咧，大家恢復翻個信心。輸咗錢唔緊要，千祈唔好輸咗信心。投資市場係永遠嘅。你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呢個過程咧，我入去同我出嚟，我係贏就得噶啦。中間邊鋪贏邊鋪輸，其實唔需要睇得太過重。最緊要個信心一定要留住喺度。如果大家對投資今晚有興趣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你哋嘅支持咧係我做落去嘅動力。同埋啊，記得留言話俾我知你想我下集請邊個嘉賓上嚟啦。好，去到節目嘅尾聲啦，咁我準備咗一份禮物咧，就送俾郭 Sir，多謝佢上嚟支持我呢個節目。咁咧就祝賀咧郭 Sir 身體健康，多謝多謝咁大隻，同埋咧揸菇得嚟最緊要。多謝多謝多謝。咩嚟㗎呢個？呢個留俾你拆啊！呢個而家啲工藝品，純金工藝品，話好嘢，哇不得了啦！真金人民幣嘅金銀紙係100蚊。哇！咁啊，仲有啊，係9999999，好多個9。喂，好多謝，多謝你郭 Sir。咁啊，其實咧，我同阿 Henry 咧好多年嘅朋友噶啦，我就唔諗到佢會咁客氣。冇咁講，我唔係朋友啊，我係你後輩嚟嘅。咁啊，佢啊真係好客氣，好客氣。咁啊，我卻之不恭啦。咁啊，呢個真係真係越睇越中意，真係中意。好啦，今集節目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好多謝郭 Sir 咧上嚟同大家分享佢嘅成功之道啊！希望咧下次可以再邀請郭 Sir 上嚟我節目度啦。咁啊，最後啦，大家記得 follow 埋郭 Sir 嘅郭思治工作室啦。好啦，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好，各位，拜拜。